我哋講緊一次居屋嘅企缸嗰個單位，我哋一般點樣處理？平時居屋之前咧，呢個位佢係咁樣嘅，咁佢係一個企缸啦，佢做咗一個 L 型嘅去水，呢個有個 L 型嘅去水。咁但係問題好多時咧，你發覺咧，如果你睇入去咧，呢個位咧，佢係向出邊斜嘅，出邊係後，佢呢個位通向牆身嗰度位咧，係向住單位入邊斜，普遍都係向單位入邊斜。咁如果我哋平時如果根據呢個方法去做嘅話咧，呢個兜兜咧就會啲水咧好多時拱咗出去，咁但係有陣時佢會回翻少少喺翻個浴缸底呢個位。咁呢個做法咧，我哋就一般叫做唔係太理想啦。咁同我哋之前嘅單位之前做開嘅單位一樣，咁我哋會加個大嘅一個去水兜。咁呢個位咧，其實佢呢個牆身個位好深，我哋會加條去水喉啦，全部嘅水喉，咁就直接懟咗出去，接近出邊嗰個去水位。咁跟住咧就係呢一個位度，遲啲做防水嗰陣時就喺呢度加啲英泥落去，跟住呢個位就閘住佢。咁啲水咧就算第一樣嘢，其實佢回翻出嚟嘅機會咧就好微嘅，因為呢條喉已經係懟到好入嘅啦，懟到我哋出邊接近出嘅公家喉嗰度嘅去水位嗰度，所以就好少回流嘅機會就少咗好多。二嚟，咁呢個位我哋加咗做咗防水，揾翻閘翻住佢，咁啲水就算回翻出嚟咧，都唔會去翻之後去翻個企缸底嗰度。咁同埋呢個我之前介紹過就係我哋點解要有一個大口徑嘅去水蓋咧啊？咁只要你加咗嗰個不鏽鋼嗰個去水蓋之後咧，咁佢有得向前向後騰，咁個位就永遠都係拍埋牆身，咁啲斜水就可以斜晒一邊，跟住兩邊走嚇。咁所以可以同大家一齊分享下呢個做去水個方法，我哋可以試一試俾大家睇睇。當啲水去呢邊嘅時候，你發覺側邊咧其實會好少水，暫時好少水會流翻出嚟，去到牆身嗰度，因為我哋已經揾咗好多水。咁當然以後咧呢個位再閘翻住啦，咁流翻出嚟嘅機會咧就會再少啲啦。咁所以大家可以分享下呢個做去水嘅方法。我哋而家可以試一試開水俾大家睇一睇。花灑因為我哋未加個單位未入伙，所以條喉未駁翻去花灑度。我哋臨時用咗個花灑頭，可以試一試俾大家睇。咁我而家開水啦。嗰啲水開到最大嘅時候啦嚇，咁你見到水咧個水流咧，其實咧係好快咁樣咧，全部都向住個牆身走嘅，跟住全部去晒個去水窿嗰度。咁大家可以睇得到啲水係去得好快，同埋後邊都唔會積到水，佢啲水一定係去咗前面先。大家可以喺呢一邊度睇到，啲水仲未去到呢一度，雖然開咗水，咁啲水都係去咗入牆身先，跟住就好快就會沖走咗。為大家講解下嗰個去水企缸，我哋做咗個企缸有個企缸，有個做咗機仔啦做咗機仔之後，平時我哋會加個做個去水。我哋呢個係我哋自己公司自己去用嘅呢個咁樣要大口徑嘅一個去水喉啦嚇。咁點解要做啲咁嘅嘢咧？因為平時我哋駁落去牆身或者駁落地下個去水管咧，部分都係寸半嘅。咁到時我哋整嗰個加個做鋪磚嘅時候，加個企缸呢個去水不鏽鋼呢個盤件嗰陣時咧，就有機會咧擺歪咗因為佢呢個管一早已經埋咗落地下，咁啊已經跌咗。咁個位置如果擺得唔好嘅話咧，啲水就會沿住呢個窿漏咗落企缸底啦。咁有啲師傅當然會問翻呢個掃喉啦，但係咧你見到呢啲位會唔 fit 嘅，因為佢其實個窿咧係啱啱好嘅啫，係咁大就咁大，但係有陣時本身個牆身批盪係就唔到個喉度個開頭，所以呢個位有機會騰出騰入騰左騰入做得唔準。咁所以我哋就轉咗呢個咁嘅大口徑啦嘅去水咧，原意咧目的就係
將來無論呢個企缸鋪完個磚之後，嗰件瓦仔之後，我哋擺上去，仲有個好大嘅空間可以褪左褪右。可以第一樣嘢，咁就可以將呢個配件擺到最靚嘅位置，貼到個牆身最埋。咁啲水就可以斜呢邊兩邊斜咁樣。咁二嚟，你見到四條邊都係俾呢個去水咧已經包圍咗，咁啲水一定係流咗落去，就唔會沿住側邊咁樣去滲出嚟。咁呢個就係嗰個一啲我哋叫最緊要做每一樣嘢，要由外到內都要係除咗外表靚之外，裏邊先係最重要。因為無論做得幾靚都好，如果漏水嘅話，或者滲水嘅話就會好麻煩。所以一啲我哋叫細節位，最關鍵嘅位，往往都係一啲我哋要做唔係咁明顯地睇得到嘅嘢。將來你哋整去水蓋嘅時候都可以打開嚟睇下究竟呢個窿佢哋做得好唔好啦。個師傅做得好唔好，咁啲細節位就大家可以留下。當然有啲去水我哋去水配件咧，有啲有個內瓦啦。咁去水內瓦咧，其實可以配呢啲有外瓦呢啲。咁樣擰落去，咁咪唔會有條縫，唔會漏水咯。呢個當然係可以，但係呢個有個唔好嘅地方就係配呢隻咁嘅蓋咧，因為佢係鋪完磚之後咧，之後先至裝上去。平時我係裝咗條水管擺咗先，跟住再鋪磚，鋪完磚之後先至裝呢個去水蓋。咁因為要擰嘅關係啦，咁如果咁樣擰嘅話，就拍埋牆身咧，就會做唔到拍埋牆身呢個效果。因為一拍埋牆身呢個已經頂住咗牆身，頂住咗個企缸側邊嗰個牆身，咁所以佢就可能要離開去裝，離開裝咧個斜水可能就係咁樣解開，就唔可以用一個方法就係斜晒去入邊，跟住兩邊斜呢個方法。咁呢個就係唔係話用呢一隻個蓋唔好，係用呢隻蓋係裝唔到，做唔到嗰個拍埋個牆身個效果。今日介紹到呢度，希望大家鍾意，下次再同大家一齊分享，拜拜。